其實呢，我哋成日都聽人講，逢人但說三分話，無需全拋一片心。呢句說話呢，其實係中國人生存嘅金石良言嚟噶。點解對人要講三分話，留七分？就係怕人哋將你嘅底細摸得一清二楚，徹底掌握晒你嘅情況。有啲人會覺得，我做人光明磊落，有咩唔見得光啫？講嘢仲要講三分，係咪陰險咗啲啊？嗱，其實唔係咁講噶，叫你講嘢講三分呢，唔係叫你呃人，而係有啲嘢呢，冇需要講嘅你就唔好講啦。呢樣嘢呢，唔係代表你唔誠實，只係因為對方根本冇需要知咁多，亦絕對唔係狡猾。因為呢，人哋講說話嘅本身就係有心，因為我哋人呢講嘢其實本身呢係有三種限制。一係就係人，一樣就係時，一樣就係地啦。唔係啱嘅人就唔使同佢講，係啱嘅人呢，但係時間唔啱呢，就唔好講太多啦。係啱嘅人又啱時間，但係地方唔啱呢，就唔好講啦。我舉個例，嗰個人係啱，個時間亦都啱，但係嗰陣你可能係一間好嘈嘅吧入邊，咁係咪個地點唔啱呢？嗱，總之呢，如果唔係啱嘅人，你就最多講三成。其實三成已經都算多噶啦。如果係啱嘅人呢，但係時間未到呢，你又係只好講三成好啦，就當俾個提示佢，睇下佢咩反應。好啦，咁如果人又啱，時間又啱，但係地點唔啱呢，你都係講三成，就等於引起佢注意先。真係要講深入啲啦，咁第時揾啱一個適合嘅地方先慢慢傾咯。嗱，呢啲呢就叫識做人，懂世故。有時喺唔同嘅場合講嘢分寸一定要拿捏得好好啊。就算係一句好普通嘅說話，喺唔同嘅場面份量都會唔同噶。有時你講得少，但係句句經過思考呢，人哋反而覺得你穩重有份量。講得太多好容易失控，咁質素咯就自然下降啦。有時你太過興奮，太過開心，唔記得邊啲講得，邊啲唔講得，咁樣呢就好容易將公事同私事搞到亂晒龍，將自己嘅底牌全部曝晒光。嗱，不過即使你同我講，喂，我都係揾朋友傾下心事啫，但係呢，傾心事都可能暗藏風險噶。例如你壓力好大，對邊個不滿，有意見，你一時好爽咁講晒出嚟嘅話，人哋分分鐘呢就揸住咗你呢啲話柄，當武器咁樣對付你，到時蝕底嘅只係你自己嘅咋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好朋友總可以講下心事啩？答案依然係可以講，但係唔好輕易晒冷啊。就算要講呢，都要思選過，諗清楚先好講啊。尤其是喺職場上面啦，逢人只講三分話呢，真係好重要噶。其實喺鬼谷子嘅書入邊呢，好多技巧都係教點樣引導人開口，揾人哋嘅資訊出嚟。如果你係自己一開口就晒自己嘅底牌呢，人哋好輕易就可以拿捏你、操控你噶啦。即使西方嘅莎士比亞都講過類似嘅道理，佢話講嘢呢，其實就好似一匹快馬咁樣，跑得太急太猛呢，連自己都會失控受傷。簡單嚟講呢，就即係話廢話一多就容易出錯，人哋就會覺得你輕佻無聊，唔想再同你繼續傾落去啊。所以逢人只講三分話呢，唔單止係自己唔好亂講嘢，即使關於人哋嘅嘢呢，都盡量少講。嗱，每個人呢都有私隱，好在意自己嘅私隱俾人掂到噶。如果你唔覺意講中人哋心入面最敏感嘅嘢，就算你唔係故意啊，對方都會覺得你專登揭人私隱，恨你入骨啊。所以呢，講嘢呢一定要小心，唔好順口開河，千祈唔好隨便觸及人哋嘅私隱同埋敏感嘅話題。嗱，呢個 topic 呢，我想自己加多少少啦，因為呢喺呢方面我真係經歷好多啊。話說呢，我幾年前呢有個識咗30幾年嘅朋友啦，佢喺我心情最差、情緒最唔穩定嘅時候，問我關於經濟上嘅情況。由於我識咗佢幾十年啦，而且又成日見，我對對方呢真係冇乜防備啊。既然佢問到呢，我就話俾佢知啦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我發現我嘅資料呢，竟然係佢一個舊同學嘅老婆都知道，仲要話翻俾我知。而另一個 case 呢，就係我識咗10幾年噶啦，我一直都當佢係我嘅閨蜜啊、朋友啦。
其實我對佢呢都已經避忌啲噶啦，有好多我非常私人嘅嘢我都冇同佢講，而佢自己呢有好多私人嘅嘢我亦都唔會問。其實做朋友啫嘛，大家開心一齊去玩已經夠噶啦。後尾我發現咗佢將我個人私人嘅事呢去同一間美容院嘅職員講，而嗰間美容院呢就係我同佢經常去嘅。自此呢，我就冇再去嗰間店度做 facial 啦，跟住仲直接同呢個人斷交添。因為佢唔覺得呢件事有咩問題，呢樣就係最大嘅原因啦。只要佢唔覺得呢件事係問題嘅話，相同嘅事一定會再發生。所以我亦都冇需要考慮啲乜嘢，立即就斷交啊！因為我相信最後佢一定會為我帶嚟一場更大嘅災難。人性呢係充滿妒忌、陰影同埋利益嘅計算。今日我哋係朋友，聽日就可能係敵人嘅啦。所以當你講嘢嘅時候，凡事講3分呢係一種審時度勢嘅行為。無論將來發生咩變化，出咩事，你都可以有退路，穩穩陣陣咁樣應付到啊！